我哋呢個白蛋白咧唔係經常有單嘅小分子胎啊，我哋嗰啲我哋個白蛋白係小分子胎係咪？經常咧個鼻而家轉貴嘅啲小朋友係咪經常唔自在啊？係，你可以飲佢㗎。有冇人飲過嘅都可以出聲。而家呢啲天啊，好容易有嗰個鼻乜炎，就成日索下，好似感冒咁樣嘅。得唔得食？你話俾我知得唔得食？你哋自己講啦，你哋自己講得唔得食？之後咧，真係情況好咗好多。咁我而家就話準備飲晒啦，我諗住話再堅持，因為呢啲要貴在堅持嘅，我都明嘅，所以我問你有冇啊？我同你講，你係咁樣就得㗎啦。你喺咁之前咧，你就飲佢2支。個喉嚨唔舒服嘅時候飲佢2支，或者平時嘅你先第1個月你飲佢1個月，第2個月飲佢1個月，然之後睺住咧我就日探飲1支，然之後咧就3日飲1支，然之後4日飲1支，慢慢地你就縮短佢1個星期飲1支，然之後好得食嘅，你可以問阿文姐啊嗱。呢個白蛋白咧，你幫我睇睇係咪剩翻71份嘅庫存，後邊又斷貨啦，你幫我揾啲優惠先得㗎喎。47份咋？當時唔係話好77嘅咩？點解而家得47嘅？人哋有人出咗啊嘛。阿文姐，你覺得好唔好啊？你咪飲過呢個白蛋白，你自己諗過啦。係，我諗住飲幾年咯。嗱，你聽唔聽到？唔知飲幾多個年啊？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呢個品牌咧叫做智醫扶人藥業，你自己可以查查。已經係佢係補充蛋白質類啊，係運動營養食品類㗎嚇，你自己搞特殊膳食啊。如果佢唔夠膽寫咧，佢唔寫特殊膳食㗎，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有啊，清姐有啊嗱，佢剩翻幾多份啊，梁仔？飲咁多試過2次感冒咋？嗱，你睇下啦，佢飲咗咁多飲咗咁耐，淨係試過2次感冒冇冇啫。嗱，你買大碼時光不老，令我哋準備上佢好唔好？剩翻幾份啊？47份，我以為77，我搞錯咗。嗱，我上咗佢先好唔好？主播自己本人都唔靚啊，我覺得我幾靚啊，你覺得我唔靚咩？我40歲，我40歲我都好靚啦嚇。屌，着得又靚。如果你要6盒嘅話係350啊。如果你要6盒嘅係350蚊㗎，係平咗幾多啊？阿妹18，平咗18蚊啊！你買6盒啦，你不如，因為你後邊你買完你肯定會買嘅，你可以問阿文姐。我試過一次買6盒啊，一次買6盒仲有1盒添啊，飲咁好耐㗎啦。你一次買6盒350蚊，然之後後邊咧呢個數乜嘢啊？冇得再優惠㗎啦。你自己都買過啦，如果你話有得再優惠嘅，佢都買咗啦，係咪先？佢都唔夠貨，你睇下我幾時先上過呢一次呢啲白蛋白嘅？好耐先至上1次㗎咋，唔係講笑㗎。你話你話你自己都買過㗎啦，係咪先？真係好好，我唔係同你講笑。嗱，我而家睇睇個電腦先啊，如果唔係等下咧我就賣唔到，已經俾人拍咗2份啦。因為阿梁仔你倒數啊，而家剩翻45份啊。如果你屋企有老人家嘅咧，你每朝頭早咧你就飲佢，每朝頭早啊，老人家啊，或者晚上瞓嘅時候咧你就飲佢一次咧。已經有人拍4份啦，又有人拍2份啦。你350蚊你拍1份，350蚊拍1份，剩翻43份。你叫個客服點解佢唔入嚟嘅？要咗啦，我叫咗。跟住我哋呢個嘅話咧，即係我哋呢個白蛋白，我哋平時嘅，特別是容易感嘅朋友仔，跟住經常一轉季好容易咳咳咳嘅朋友仔，跟住同埋鼻敏感嘅朋友仔，呢啲你真係要試下飲下佢。你飲過之後，你3歲我哋可以安全到3歲以上就可以飲㗎啦。你每1年到晚都飲，每日飲1支，佢冇感冒冇某嗱，你睇下真啊嗱。嗱，一顆善良的心，佢自己都睇，我唔係成日有嘅呢個白蛋白，我係有貨先至有嘅啫。白蛋白經常問你啊？之前我都聽到有人問你，你又話冇啊，好耐都冇啊！你可以問下文姐飲咗幾多年啦？忘記咗啦。以前我係試過斷咗2個半月啊！呢個嘢我飲咗3年啦。你睇下佢飲咗3年啦。嗱，我而家俾人拍咗9份啦，而家10份啦，剩翻37份啦。係，剩翻37份啦。剩翻36份啦，有人拍咗。你唔好184蚊買啊！你買2盒啊嘛，2盒平18蚊嘅，好鳩抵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冇錯，因為佢本身咧，佢呢個白蛋白嘅話咧，我哋平時飲落去嘅時候咧，你會有啲紅棗嘅味啊。咁我哋平時，除咗我哋嗰個補充我哋嗰個白蛋白之外，你唔好講嘢啦。呢個白蛋白入邊咧有20幾種嘅氨基酸啊。氨基酸咧就係我哋人體必備嘅東西。咁佢直接咧會轉化成氨基酸嘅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去到我哋胃嗰度咧就即刻吸收㗎啦。我同你講呢個白蛋白。所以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有啲人咧食唔到嘢嘅，冇精神嘅，放乜嘢療啊，化乜嘢療嘅呢啲朋友仔咧，你第一時間咧，你翻去咧，你可以飲呢個白蛋白，佢係把某向某性嘅，我同你講，特別係我哋周身攰賴賴嘅，開始感乜嘢嘅，開始唔自在嘅，你可以試下，你唔該你叫佢死打出嚟啦，我屌鳩你個屎忽。
佢打緊啊，跟住同埋咧，仲有就係我哋氨基酸啊，有20種。我哋點解話要有氨基酸咧？我哋人體其實我哋身體上面好多嘢，我哋包括我哋嘅骨骼啦，包括我哋嘅免疫球蛋白啦，包括我哋嘅平時我哋術後，我哋哪怕我哋手傷咗，我哋氨基酸唔足，有啲人點解我埋口慢嘅？係咪？我哋係缺少咗我哋氨基酸，因為我哋一啲嘢嘅話咧係補充我哋身體裏邊嘅。剩翻幾多？剩翻37份係咪？剩翻30份係咪？20份啊你啊？剩翻幾份啊？25。剩翻25份啊！剩翻25份啊！買完就冇鳩柒㗎啦。講啊！小姐，係你好啊，阿梅姐。我想問你有冇嗰隻結兒陰嗰隻啊？結兒陰啊，洗嗰隻嘢嗰度啊，有冇嗰個結兒陰啊？冇啊，婦炎潔可能有。婦炎潔。咁啊？係啊，都可以啊。但係佢好好嘅，你放心啦，因為我自己洗過嘅，平時有異味啊、大啊、濕氣重啊。你每日你洗下嗰隻西仔啊，因為有個窿都靚啲嘅，你洗咗之後話俾你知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越嚟越黑嘅，真係嘅，變成真係一隻木耳㗎啦嚇。我上咗68蚊啊，68蚊啊，我已經上咗啦，我1、2、3啊。我打咗好多字，你有冇睇到嘅？睇冇到啊嘛，我放鳩柒你落去先嚇。好啊，拜拜。嗱，你哋如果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完之後咧，如果你哋飲過呢個白蛋白都好㗎，點解你放咗佢落去？哎呀，我忘記咗啦，梅姐已經飲過㗎啦。平時咧，我哋咧即係嗰隻西臭啊，然之後咧隔一丈位咧，你都聞到隻西味啊、啊，咁證明咧佢即係濕毒清㗎啦，一隻濕毒清嚟㗎啦。然之後咧，你可以洗佢，然之後咧着埋嗰條底底咧，佢會對你哋隻西好好嘅。咩啊？你剩翻幾份啊？個白蛋白賣鳩柒賣佢先啦，賣到我絕經啊！嚟。白嘅話剩翻都係仲係25啊。仲有12份啫，傻閪嚟嘅。嚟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直播間，你講啊。我頭先講咗，我哋氨基酸嘅話咧，針對我哋個個人嘅身體啊，其實係有好處㗎。包括我哋兒童嘅成長啦，包括我哋嗰啲免疫啦，包括我哋嘅組織修復啦，即係我哋平時傷口修復啊，同埋仲有我哋包括我哋平時嘅經常個精神唔好嘅朋友仔，你都可以試一下。補充下我哋呢啲咁樣嘅嘢，唔單止係話我哋平時嘅異感啊、異味啊，或者係我哋嗰啲容易咳咳咳咳或者係鼻炎呢啲朋友仔，唔單止。嗱，而家剩翻10份啊，啲契哥契姐，仲有20幾種氨基酸成分，再打其他啲嘢啦，話下俾人知有乜柒用啦。仲有最後10份啊，剩翻6份啦。我哋呢個白蛋白咧唔係經常有單嘅，小分子胎啊。我哋嗰啲我哋個白蛋白係小分子胎係咪？經常咧個鼻而家轉貴嘅啲小朋友係咪經常唔自在啊？係，你可以飲佢㗎。有冇人飲過嘅都可以出聲。而家呢啲天啊，好容易有嗰個鼻乜炎，就成日索下，好似感冒咁樣嘅。得唔得食？你話俾我知得唔得食？你哋自己講啦，你哋自己講得唔得食？之後咧，真係情況好咗好多。咁我而家就話準備飲晒啦，我諗住話再堅持，因為呢啲要貴再堅持嘅，我都明嘅，所以我問你有冇啊？我同你講，你係咁樣就得㗎啦。你喺咁之前咧，你就飲佢2支。個喉嚨唔舒服嘅時候飲佢2支，或者平時嘅你先第1個月你飲佢1個月，第2個月飲佢1個月，然之後 hold 住咧，我就日探飲1支，然之後咧就3日飲1支，然之後4日飲1支，慢慢地你就縮短佢1個星期飲1支，然之後好得食嘅，你可以問下文姐啊嗱。呢個白蛋白咧，你幫我睇睇係咪剩翻71份嘅庫存，後邊又斷貨啦，你幫我揾啲優惠先得㗎喎。47份咋？當時唔係話好77嘅咩？點解而家得47嘅？人哋有人出咗啊嘛。阿文姐，你覺得好唔好啊？你咪飲過呢個白蛋白，你自己諗過啦。係，我諗住飲幾年咯。嗱，你聽唔聽到？唔知飲幾多個年啊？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呢個品牌咧叫做智醫扶人藥業，你自己可以查查。已經係佢係補充蛋白質類啊，係運動營養食品類㗎嚇，你自己搞特殊膳食啊。如果佢唔夠膽寫咧，佢唔寫特殊膳食嘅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有啊，清姐有啊嗱，佢剩翻幾多份啊，梁仔？飲咁多年試過2次感冒咋？嗱，你睇下啦，佢飲咗咁耐，淨係試過2次感冒冇啫。嗱，你買大碼時光不老，令我哋準備上佢好冇？剩翻幾份啊？47份，我以為77，我搞錯咗。嗱，我上咗佢先好冇？主播自己本人都唔靚啊，我覺得我幾靚啊，你覺得我唔靚咩？我40歲，我40歲我都好靚啦嚇。屌，着得又靚。如果你要6盒嘅話係350啊。如果你要6盒嘅係350蚊㗎，係平咗幾多啊？阿妹18。平咗18蚊啊！你買6盒啦，你不如，因為你後邊你買完你肯定會買嘅，你可以問阿文姐。我試一次買6盒啊，一次買6盒仲有1盒添啊，飲咁好耐啦。你一次買6盒350蚊，然之後後邊咧呢個數乜嘢啊？冇得再優惠㗎啦。你自己都買過啦，如果你話有得再優惠嘅，佢都買咗啦，係咪先？佢都唔夠貨，你睇下我幾時先上過呢一次呢啲白蛋白嘅？好耐先至上一次㗎咋，唔係講笑㗎。你話你自己都買過㗎啦，係咪先？真係好好，我唔係同你講笑。嗱，我而家睇睇個電腦先啊，如果唔係等下咧我就賣唔到，已經俾人拍咗2份啦。
冇錯，因為呢個阿梁仔你倒數啊，而家剩翻45份啊。如果你屋企有老人家嘅咧，你每朝朝頭早咧你就飲佢，每朝朝頭早啊，老人家啊，或者晚上瞓嘅時候咧你就飲佢一次咧。已經咪有人拍4份啦，又有人拍2份啦。你350蚊你拍1份，350蚊拍1份，剩翻43份。你叫佢呢個客服點解佢唔入嚟嘅？叫咗啦，我叫咗。跟住我哋呢個嘅話咧，即係我哋呢個白蛋白，我哋平時嘅，特別是容易感嘅朋友仔，跟住經常一轉季好容易咳咳嘅朋友仔，跟住同埋鼻敏感嘅朋友仔，呢啲你真係要試下飲下佢。你飲過之後，你3歲我哋可以安全到3歲以上就可以飲噶啦。你每一年到晚都飲，每日飲一支，佢冇感冒冇某啦。你睇下真啊啦。嗱，一顆善良的心，佢自己都睇，我唔係成日有嘅呢個白蛋白，我係有貨先至有嘅啫。呢個白蛋白經常問你啊？之前我都聽到有人問你，你又話冇。冇啊，好耐都冇啊。你可以問下文姐飲咗幾多年啦？忘記咗啦。以前我係試過斷咗2個半月啊。佢飲咗3年啦。你睇下佢飲咗3年啦。嗱，我而家俾人拍咗9份啦，而家10份啦，剩翻37份啦。係。剩翻37份啦。剩翻36份啦，有人拍咗。你唔好184蚊買啊！你買2盒啊嘛，2盒平18蚊嘅，好鳩抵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冇錯，因為佢本身咧，佢呢個白蛋白嘅話咧，我哋平時飲落去嘅時候咧，你會有啲紅棗嘅味啊。咁我哋平時，我哋除咗我哋嗰個補充我哋嗰個白蛋白之外啊，你唔好講嘢啦。呢個白蛋白入邊咧有20幾種嘅氨基酸啊。氨基酸咧就係我哋人體必備嘅東西。咁佢直接咧會轉化成氨基酸嘅，然之後咧我哋去到我哋胃嗰度咧就即刻吸收噶啦。我同你講呢個白蛋白。所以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有啲人咧食唔到嘢嘅，冇精神嘅，放乜嘢療啊，化乜嘢療嘅呢啲朋友仔咧，你第一時間咧，你翻去咧，你可以飲呢個白蛋白，佢係把某向某性嘅。我同你講，特別係我哋周身攰賴賴嘅，開始感乜嘢嘅，開始唔自在嘅，你可以試下。你唔該，你叫佢死打出嚟啦，我屌鳩你個屎忽！佢打緊啊，跟住同埋咧，仲有就係我哋氨基酸啊，有20種。我哋點解話要有氨基酸咧？我哋人體其實我哋身體上面好多嘢，我哋包括我哋嘅骨骼啦，包括我哋嘅免疫球蛋白啦，包括我哋嘅平時我哋術後，我哋哪怕我哋手傷咗，我哋氨基酸唔足，有啲人點解我埋口慢嘅？係咪？我哋係缺少咗我哋氨基酸，因為我哋呢啲嘢嘅話咧，係補充我哋身體裏邊嘅。剩翻幾多？剩翻37份係咪？剩翻30份係咪？20份啊你啊？剩翻幾份啊？剩翻25份啊！剩翻25份啊！買完就冇鳩柒㗎啦。講啊！小姐，係你好啊，阿梅姐。我想問你有冇嗰隻結兒陰嗰隻啊？結兒陰啊，洗嗰隻嘢嗰度啊，有冇嗰個結兒陰啊？冇啊，婦炎潔可能有。婦炎潔咁啊？係啊，都可以啊。但係佢好好嘅，你放心啦，因為我自己洗過嘅，平時有異味啊、大啊、濕氣重啊。你每日咧你洗下嗰隻西仔啊，因為有個窿都靚啲嘅，你洗咗之後話俾你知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越嚟越黑嘅，真係嘅，變成真係一隻夢耳㗎啦嚇。我上咗68蚊啊，68蚊啊，我已經上咗啦，我1、2、3啊。我打咗好多字，你都冇睇到嘅。睇冇到啊嘛，我放鳩實你落去先嚇。好啊，拜拜。嗱，你哋如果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完之後咧，如果你哋飲過呢個白蛋白都好好㗎，點解你放咗佢落去？我忘記咗啦，梅姐已經飲過㗎啦。平時咧，我哋咧即係嗰隻西臭啊，然之後咧隔一仗位咧，你都聞到隻西味啊、咁證明咧佢即係濕毒清㗎啦，一隻濕毒清嚟㗎啦。然之後咧，你可以洗佢，然之後咧着埋嗰條底底咧，佢會對你哋隻西好好嘅。咩啊？你剩翻幾份啊？個白蛋白賣鳩齊賣佢先啦，賣到我絕經啊！嚟。白蛋白嘅話，剩翻都係仲係25啊。仲有12份隻傻閪嚟嘅。嚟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直播間，你講啊。我頭先講咗，我哋氨基酸嘅話咧，針對我哋個人嘅身體啊，其實係有好處㗎。包括我哋兒童嘅成長啦，包括我哋嗰啲免疫啦，包括我哋嘅組織修復啦，即係我哋平時傷口修復啊，同埋仲有我哋包括我哋平時嘅經常個精神唔好嘅朋友仔，你都可以試一下。補充下我哋呢啲咁樣嘅嘢，唔單止係話我哋平時嘅異感啊、異味啊，或者係我哋嗰啲容易咳咳咳或者係鼻炎呢啲朋友仔唔單止。嗱，而家剩翻10份啦，啲契哥契姐，仲有20幾種氨基酸成分，再打其他啲嘢啦，話下俾人知有乜柒用啦。仲有最後10份啦，剩翻6份啦。我哋呢個白蛋白咧唔係經常有單嘅，小分子胎啊。我哋嗰啲我哋個白蛋白係小分子胎係咪？經常咧個鼻而家轉季嘅啲小朋友係咪經常唔自在啊？係，你可以飲佢㗎。有冇人飲過嘅都可以出聲。而家呢啲天啊，好容易有嗰個鼻乜炎，就成日索下，好似感冒咁樣嘅。得唔得食？你話俾我知得唔得食？你哋自己講啦，你哋自己講得唔得食？之後咧，真係情況好咗好多。咁我而家就話準備飲晒啦，我諗住話再堅持，因為呢啲要貴在堅持嘅，我都明嘅，所以我問你有冇啊？我同你講，你係咁樣就得㗎啦。你喺
你喺咁之前咧，你就飲佢2支。個喉嚨唔舒服嘅時候飲佢2支，或者平時嘅你先第1個月你飲佢1個月，第2個月飲佢1個月，然之後hold住咧，我就日探飲1支，然之後咧就3日飲1支，然之後4日飲1支，慢慢地你就縮短佢1個星期飲1支，然之後好得食嘅，你可以問下阿文姐啊嗱。呢個白蛋白咧，你幫我睇睇係咪剩翻71份嘅庫存，後邊又斷貨啦，你幫我問啲優惠先得㗎喎。 47份咋？當時唔係話好77嘅咩？點解而家得47嘅？人哋有人出咗啊嘛。阿文姐，你覺得好唔好啊？你咪飲過呢個白蛋白，你自己諗過啦。係，我都唔知飲幾年咯。嗱，你聽唔聽到？唔知飲幾多個年啊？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呢個品牌咧叫做智醫扶人藥業，你自己可以查查。已經係佢係補充蛋白質類啊，係運動營養食品類㗎嚇，你自己搞特殊膳食啊。如果佢唔夠膽寫咧，佢唔寫特殊膳食㗎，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有啊，清姐有啊嗱，佢剩翻幾多份啊，梁仔？飲咁多次試過2次感冒咋？嗱，你睇下嗱，佢飲咗咁多飲咗咁耐，淨係試過2次感冒冇冇啫。嗱，你買大馬時光不老，令我哋準備上佢好唔好？剩翻幾份啊？47份，我以為77，我搞錯咗。嗱，我上咗佢先好唔好？主播自己本人都唔靚啊，我覺得我幾靚啊，你覺得我唔靚咩？我40歲，我40歲我都好靚啦嚇。屌，着得又靚。如果你要6盒嘅話係350啊。如果你要6盒嘅係350蚊㗎，係平咗幾多啊？阿妹18平咗18蚊啊！你買6盒啦，你不如，因為你後邊你買完你肯定會買嘅，你可以問阿文姐。我試過一次買6盒啊，一次買6盒仲有1盒添啊，飲咁好耐啦。你一次買6盒350蚊，然之後後邊咧呢個數乜嘢啊？冇得再優惠㗎啦。你自己都買過啦，如果你話有得再優惠嘅，佢都買咗啦，係咪先？佢都唔夠貨，你睇下我幾時先上過呢一次呢啲白蛋白嘅？好耐先至上1次㗎咋，唔係講笑㗎。你話你話你自己都買過㗎啦，係咪先？真係好好，我唔係同你講笑。嗱，我而家睇睇個電腦先啊，如果唔係等下咧，我就賣唔到，已經俾人拍咗2份啦。而家阿梁仔你倒數啊，而家剩翻45份啊。如果你屋企有老人家嘅咧，你每朝頭早咧你就飲佢，每朝頭早啊，老人家啊，或者晚上瞓嘅時候咧你就飲佢一次咧。已經有人拍4份啦，又有人拍2份啦。你350蚊你拍1份，350蚊拍1份，剩翻43份。你叫個客服點解佢唔入嚟嘅？叫咗啦，我叫咗。跟住我哋呢個嘅話咧，即係我哋呢個白蛋白，我哋平時嘅，特別是容易感嘅朋友仔，跟住經常一轉季好容易咳咳嘅朋友仔，跟住同埋鼻敏感嘅朋友仔，呢啲你真係要試下飲下佢。你飲過之後，你3歲我哋可以安全到3歲以上就可以飲㗎啦。你每1年到晚都飲，每日飲1支，佢冇感冒冇某啦。你睇下真啊嗱。嗱，一顆善良的心，佢自己都睇睇。我唔係成日有嘅呢個白蛋白，我係有貨先至有嘅啫。呢個白蛋白經常見過啊！之前我都聽到有人問你，你又話冇。冇啊，好耐都冇啊。你可以問下文姐，文姐飲咗幾多年啦？忘記咗啦。以前我係試過斷咗2個半月啊！呢個嘢佢飲咗3年啦。你睇下佢飲咗3年啦。嗱，我而家俾人拍咗9份啦，而家10份啦，剩翻37份啦。係。剩翻37份啦。剩翻36份啦，有人拍咗。你唔好184蚊買啊！你買2盒啊嘛，2盒平18蚊嘅，好鳩抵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冇錯，因為佢本身咧，佢呢個白蛋白嘅話咧，我哋平時飲落去嘅時候咧，你會有啲紅棗嘅味啊。咁我哋平時，我哋除咗我哋嗰個補充我哋嗰個白蛋白之外啊，你唔好講嘢啦。呢個白蛋白入邊咧有20幾種嘅氨基酸啊。氨基酸咧就係我哋人體必備嘅東西。咁佢直接咧會轉化成氨基酸嘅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去到我哋胃嗰度咧就即刻吸收㗎啦。我同你講呢個白蛋白。所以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有啲人咧食唔到嘢嘅，冇精神嘅，放乜嘢療啊，化乜嘢療嘅呢啲朋友仔咧，你第一時間咧，你翻去咧，你可以飲呢個白蛋白，佢係把某向某性嘅，我同你講，特別係我哋周身攰賴賴嘅，開始感乜嘢嘅，開始唔自在嘅，你可以試下，你唔該你叫佢死打出嚟啦，我屌鳩你個屎忽！佢打緊啊，跟住同埋咧，仲有就係我哋氨基酸啊，有20種。我哋點解話要有氨基酸咧？我哋人體其實我哋身體上面好多嘢，我哋包括我哋嘅骨骼啦，包括我哋嘅免疫球蛋白啦，包括我哋嘅平時我哋術後，我哋哪怕我哋手傷咗，我哋氨基酸唔足，有啲人點解我埋口慢嘅？係咪？我哋係缺少咗我哋氨基酸，因為我哋一啲嘢嘅話咧係補充我哋身體裏邊嘅。剩翻幾多？剩翻37份係咪？剩翻30份係咪？20份啊你啊？剩翻幾份啊？25。剩翻25份啊！剩翻25份啊！買完就冇鳩柒㗎啦。講啊！小姐，係你好啊，阿梅姐。我想問你有冇嗰隻結兒陰嗰隻啊？結兒陰啊，洗嗰隻嘢嗰度啊，有冇嗰個結兒陰啊？冇啊，婦炎潔可能有。婦炎潔。咁啊？
係啊，都可以啊。但係佢好好嘅，你放心啦，因為我自己洗過嘅，平時有異味啊、大啊、濕氣重啊。你上嚟啊！你每日咧，你洗下嗰隻西仔啊，因為有個窿都靚啲嘅，你洗咗之後話俾你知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越嚟越黑嘅，真係嘅，變成真係一隻木耳㗎啦嚇。我上咗68蚊啊，68蚊啊，我已經上咗啦，我1、2、3啊。我打咗好多字，你都冇睇到嘅。睇冇到啊嘛，睇冇到啊嘛，我放鳩實你落去先嚇。好啦，拜拜。嗱，你哋如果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完之後咧，如果你哋飲過呢個白蛋白都好㗎，點解你放咗佢落去？哎呀，我忘記咗啦，梅姐已經飲過㗎啦。平時咧，我哋咧即係嗰隻西臭啊，然之後咧隔一丈位咧，你都聞到隻西味啊、啊，咁證明咧佢即係濕毒清㗎啦，一隻濕毒清嚟㗎啦。然之後咧，你可以洗佢，然之後咧着埋嗰條底底咧，佢會對你哋隻西好好嘅。咩啊？你剩翻幾份啊？個白蛋白賣鳩齊賣佢先啦，賣到我絕經啊！嚟。白嘅話，剩翻都係仲係25啊。仲有12份啫，傻閪嚟嘅。嚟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直播間，你講啊。我頭先講咗，我哋氨基酸嘅話咧，針對我哋個個人嘅身體啊，其實係有好處㗎。包括我哋兒童嘅成長啦，包括我哋嗰啲免疫力啦，包括我哋嘅組織修復啦，即係我哋平時傷口修復啊，同埋仲有我哋包括我哋平時嘅經常個精神唔好嘅朋友仔，你都可以試一下。補充下我哋呢啲咁樣嘅嘢，唔單止係話我哋平時嘅異感啊、異味啊，或者係我哋嗰啲容易咳咳咳咳或者係鼻炎呢啲朋友仔，唔單止。嗱，而家剩翻10份啦，啲契哥契姐，仲有20幾種氨基酸成分，再打其他啲嘢啦，話下俾人知有乜柒用啦。仲有最後10份啦，剩翻6份啦。我哋呢個白蛋白咧唔係經常有單嘅，小分子胎嚇。我哋嗰啲我哋個白蛋白係小分子胎係咪？經常咧個鼻而家轉貴嘅啲小朋友係咪經常唔自在啊？係，你可以飲佢㗎。有冇人飲過嘅都可以出聲。而家呢啲天啊，好容易有嗰個鼻乜炎，就成日索下，好似感冒咁樣嘅。得唔得食？你話俾我知得唔得食？你哋自己講啦，你哋自己講得唔得食？之後咧，真係情況好咗好多。咁我而家就話準備飲晒啦，我諗住話再堅持，因為呢啲要貴再堅持嘅，我都明嘅，所以我問你有冇啊？我同你講，你係咁樣就得㗎啦。你喺咁之前咧，你就飲佢2支。個喉嚨唔舒服嘅時候飲佢2支，或者平時嘅你先第1個月你飲佢1個月，第2個月飲佢1個月，然之後 hold 住咧，我就日冚日飲1支，然之後咧就3日飲1支，然之後4日飲1支，慢慢地你就縮短佢1個星期飲1支，然之後好得食嘅，你可以問下阿文姐啊嗱。呢個白蛋白咧，你幫我睇睇係咪剩翻71份嘅庫存，後邊又斷貨啦。你幫我揾啲優惠先得㗎喎。47份咋？當時唔係話好77嘅咩？點解而家得47嘅？人哋有人出咗啊嘛。阿文姐，你覺得好唔好啊？你咪飲過呢個白蛋白，你自己諗過啦。係，我諗住飲幾年咯。嗱，你聽唔聽到？唔知飲幾多個年啊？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呢個品牌咧叫做智醫扶人藥業，你自己可以查查。已經係佢係補充蛋白質類啊，係運動營養食品類㗎嚇，你自己搞特殊膳食啊。如果佢唔夠膽寫咧，佢唔寫特殊膳食嘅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有啊，清姐有啊嗱，佢剩翻幾多份啊，梁仔？飲咁多年試過2次感冒咋？嗱，你睇下啦，佢飲咗咁耐，淨係試過2次感冒冇啫。嗱，你買大碼時光不老，令我哋準備上佢好冇？剩翻幾份啊？47份，我以為77，我搞錯咗。嗱，我上咗佢先好冇？主播自己本人都唔靚啊，我覺得我幾靚啊，你覺得我唔靚咩？我40歲，我40歲我都好靚啦嚇。屌，着得又靚。如果你要6盒嘅話係350啊。如果你要6盒嘅係350蚊㗎，係平咗幾多啊？阿妹18，平咗18蚊啊！你買6盒啦，你不如，因為你後邊你買完你肯定會買嘅，你可以問阿文姐。我試一次買6盒啊，一次買6盒仲有1盒添啊，飲咁好耐啦。你一次買6盒350蚊，然之後後邊咧呢個數乜嘢啊？冇得再優惠㗎啦。你自己都買過啦，如果你話有得有再優惠嘅，佢都買咗啦，係咪先？佢都唔夠貨，你睇下我幾時先上過呢一次呢啲白蛋白嘅？好耐先至上一次㗎咋，唔係講笑㗎。你話你自己都買過㗎啦，係咪先？真係好好，我唔係同你講笑。嗱，我而家睇個電腦先啊，如果唔係等下咧我就賣唔到，已經俾人拍咗2份啦。而家阿梁仔你倒數啊，而家剩翻45份啊。如果你屋企有老人家嘅咧，你每朝頭早咧你就飲佢，每朝頭早啊，老人家啊，或者晚上瞓嘅時候咧你就飲佢一次咧。已經咪有人拍4份啦，又有人拍2份啦。你350蚊你拍1份，350蚊拍1份，剩翻43份。你叫佢個客服點解佢唔入嚟嘅？要咗啦，我叫咗。跟住我哋呢個嘅話咧，即係我哋呢個白蛋白，我哋平時嘅，特別是容易感嘅朋友仔，跟住經常一轉季好容易咳咳咳咳嘅朋友仔，跟住同埋鼻敏感嘅朋友仔，呢啲你真係要試下飲下佢。你飲過之後，你3歲我哋可以安全到3歲以上就可以飲㗎啦。
你每一年到晚都飲，每日飲一支，佢冇感冒冇某啊！嗱，你睇下真啊嗱。嗱，一顆善良的心，佢自己都睇睇。我唔係成日有嘅呢個白蛋白，我係有貨先至有嘅啫。呢個白蛋白經常問你啊？之前我都聽到有人問你，你又話冇。冇啊，好耐都冇啊！你可以問下文姐，文姐飲咗幾多年啦？忘記咗啦。以前我係試過斷咗2個半月啊！呢個嘢佢飲咗3年啦。你睇下佢飲咗3年啦。嗱，我而家俾人拍咗9份啦，而家10份啦，剩翻37份啦。係，剩翻37份啦。剩翻36份啦，又有人拍咗。你唔好184蚊買啊！你買2盒啊嘛，2盒平18蚊嘅，好鳩抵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冇錯，因為佢本身咧，佢呢個白蛋白嘅話咧，我哋平時飲落去嘅時候咧，你會有啲紅棗嘅味啊。咁我哋平時，我哋除咗我哋嗰個補充我哋嗰個白蛋白之外，你唔好講嘢啦。呢個白蛋白入邊咧有20幾種嘅氨基酸啊。氨基酸咧就係我哋人體必備嘅東西。咁佢直接咧會轉化成氨基酸嘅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去到我哋胃嗰度咧就即刻吸收㗎啦。我同你講呢個白蛋白。所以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有啲人咧食唔到嘢嘅，冇精神嘅，放乜嘢療啊，化乜嘢療嘅呢啲朋友仔咧，你第一時間咧，你翻去咧，你可以飲呢個白蛋白，佢係把某向某性嘅，我同你講，特別係我哋周身攰賴賴嘅，開始咁乜嘢嘅，開始唔自在嘅，你可以試下，你唔該你叫佢死打出嚟啦，我屌鳩你個屎忽！佢打緊啊，跟住同埋咧，仲有就係我哋氨基酸啊，有20種。我哋點解話要有氨基酸咧？我哋人體其實我哋身體上面好多嘢，我哋包括我哋嘅骨骼啦，包括我哋嘅免疫球蛋白啦，包括我哋嘅平時我哋術後，我哋哪怕我哋手傷咗，我哋氨基酸唔足，有啲人點解我埋口慢嘅？係咪？我哋係缺少咗我哋氨基酸，因為我哋呢啲嘢嘅話咧，係補充我哋身體裏邊嘅。剩翻幾多？剩翻37份係咪？剩翻30份係咪？20份啊你啊？剩翻幾份啊？剩翻25份啊！剩翻25份啊！買完就冇鳩柒㗎啦。講啊！小姐，係你好啊，阿梅姐。我想問你有冇嗰隻結兒陰嗰隻啊？結兒陰啊，洗嗰隻嘢嗰度啊，有冇嗰個結兒陰啊？冇啊，婦炎潔可能有。婦炎潔咁啊？係啊，都可以啊。但係佢好好嘅，你放心啦，因為我自己洗過嘅，平時有異味啊、大啊、濕氣重啊。你每日你洗下嗰隻西仔啊，因為有個窿都靚啲嘅，你洗咗之後話俾你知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越嚟越黑嘅，真係嘅，變成真係一隻木耳㗎啦嚇。我上咗68蚊啊，68蚊啊，我已經上咗啦，我1、2、3啊。我打咗好多字，你都冇睇到嘅。睇冇到啊嘛，我放鳩柒你落去先嚇。好啊，拜拜。嗱，你哋如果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完之後咧，如果你哋飲過呢個白蛋白都好好㗎，點解你放咗佢落去？我忘記咗啦，梅姐已經飲過㗎啦。平時咧，我哋咧即係嗰隻西臭啊，然之後咧隔一仗位咧，你都聞到隻西味啊、咁證明咧佢即係濕毒清㗎啦，一隻濕毒清嚟㗎啦。然之後咧，你可以洗佢，然之後咧着埋嗰條底底咧，佢會對你哋隻西好好嘅。咩啊？你剩翻幾份啊？個白蛋白賣鳩齊賣佢先啦，賣到我絕經啊！嚟。白蛋白嘅話，剩翻都係仲係25啊。剩12份隻傻閪嚟嘅。嚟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直播間，你講啊。我頭先講咗，我哋氨基酸嘅話咧，針對我哋個人嘅身體啊，其實係有好處㗎。包括我哋兒童嘅成長啦，包括我哋嗰啲免疫力啦，包括我哋嘅組織修復啦，即係我哋平時傷口修復啊，同埋仲有我哋包括我哋平時嘅經常個精神唔好嘅朋友仔，你都可以試一下。補充下我哋呢啲咁樣嘅嘢，唔單止係話我哋平時嘅異感啊、異物啊，或者係我哋嗰啲容易咳咳咳咳或者係鼻炎炎呢啲朋友仔，唔單止。嗱，而家剩翻10份啊，啲契哥契姐，仲有20幾種氨基酸成分，再打其他啲嘢啦，話下俾人知有乜柒用啦。仲有最後10份啊，剩翻6份啦。我哋呢個白蛋白咧唔係經常有單嘅，小分子胎啊，我哋嗰啲我哋個白蛋白係小分子胎係咪？經常咧個鼻而家轉貴嘅啲小朋友係咪經常唔自在啊？係，你可以飲佢㗎。有冇人飲過嘅都可以出聲。而家呢啲天啊，好容易有嗰個鼻乜炎，就成日索下，好似感冒咁樣嘅。得唔得食？你話俾我知得唔得食？你哋自己講啦，你哋自己講得唔得食？3盒之後咧，真係情況好咗好多。咁我而家就話準備飲晒啦，我諗住話再堅持，因為呢啲要貴在堅持嘅，我都明嘅，所以我問你有冇啊？我同你講，你係咁樣就得㗎啦。你喺咁之前咧，你就飲佢2支。喉嚨唔舒服嘅時候飲佢2支，或者平時嘅你先第1個月你飲佢1個月，第2個月飲佢1個月，然之後 hold 住咧，我就日探飲1支，然之後咧就3日飲1支，然之後4日飲1支，慢慢地你就縮短佢1個星期飲1支，然之後好得食嘅，你可以問下文姐啊嗱。呢個白蛋白咧，你幫我睇睇係咪剩翻71份嘅庫存，後邊又斷貨啦。你幫我揾啲優惠先得㗎喎。47份咋？當時唔係話好77嘅咩？點解而家得47嘅？人哋有人出咗啊嘛。阿文姐，你覺得好唔好啊？你咪飲過呢個白蛋白，你自己諗過啦。
係我諗住飲幾年咯。嗱，你聽唔聽到？唔知飲幾多個年啊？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呢個品牌咧叫做智醫扶人藥業，你自己可以查查。已經係佢係補充蛋白質類啊，係運動營養食品類㗎嚇，你自己搞特殊膳食啊。如果佢唔夠膽寫咧，佢唔寫特殊膳食㗎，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有啊，清姐有啊嗱，佢剩翻幾多份啊，梁仔？飲咁多試過2次感冒咋？嗱，你睇下啦，佢飲咗咁多飲咗咁耐，淨係試過2次感冒冇冇啫。嗱，你買大馬時光不老，令我哋準備上佢好冇？剩翻幾份啊？47份，47份，我以為77，我搞錯咗。嗱，我上咗佢先好冇？主播自己本人都唔靚啊，我覺得我幾靚啊，你覺得我唔靚咩？我40歲，我40歲我都好靚啦嚇。屌，着得又靚。如果你要6盒嘅話係350啊。如果你要6盒嘅係350蚊㗎，係平咗幾多啊？阿妹18，平咗18蚊，平咗18蚊啊！你買6盒啦，你不如，因為你後邊你買完你肯定會買嘅，你可以問阿文姐。我試過一次買6盒啊，一次買6盒仲有1盒添啊，飲咁好耐㗎啦。你一次買6盒350蚊，然之後後邊咧呢個數乜嘢啊？冇得再優惠㗎啦。你自己都買過啦，如果你話有得有再優惠嘅，佢都買咗啦，係咪先？佢都唔夠貨，你睇下我幾時先上過呢一次呢啲白蛋白嘅？好耐先至上一次㗎咋，唔係講笑㗎。你話你信你話你自己都買過㗎啦，係咪先？真係好好，我唔係同你講笑。嗱，我而家睇睇個電腦先啊，如果唔係等下咧我就賣唔到，已經俾人拍咗2份啦。而家阿梁仔你倒數啊，而家剩翻45份啊。如果你屋企有老人家嘅咧，你每朝頭早咧你就飲佢，每朝頭早啊，老人家啊。或者晚上瞓嘅時候咧，你就飲佢一次咧。已經有人拍4份啦，又有人拍2份啦。你350蚊你拍1份，350蚊拍1份，剩翻43份。你叫個客服點解佢唔入嚟嘅？叫咗啦，我叫咗。跟住我哋呢個嘅話咧，即係我哋呢個白蛋白，我哋平時嘅，特別是容易感嘅朋友仔，跟住經常一轉季好容易咳咳嘅朋友仔，跟住同埋鼻敏感嘅朋友仔，呢啲你真係要試下飲下佢。你飲過之後，你3歲我哋可以安全到3歲以上就可以飲㗎啦。你每1年到晚都飲，每日飲1支，佢冇感冒冇某啦。你睇下真啊啦。嗱，一顆善良的心，佢自己都睇睇。我唔係成日有嘅呢個白蛋白，我係有貨先至有嘅啫。呢個白蛋白經常見過啊！之前我都聽到有人問你，你又話冇。冇啊，好耐都冇啊。你可以問下文姐，文姐飲咗幾多年啦？忘記咗啦。以前我係試過斷咗2個半月啊！呢個嘢佢飲咗3年啦。你睇下佢飲咗3年啦。嗱，我而家俾人拍咗9份啦，而家10份啦，剩翻37份啦。係。剩翻37份啦。剩翻36份啦，有人拍咗。你唔好184蚊買啊！你買2盒啊嘛，2盒平18蚊嘅，好鳩抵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冇錯，因為佢本身咧，佢呢個白蛋白嘅話咧，我哋平時飲落去嘅時候咧，你會有啲紅棗嘅味啊。咁我哋平時，我哋除咗我哋嗰個補充我哋嗰個白蛋白之外啊，你唔好講嘢啦。呢個白蛋白入邊咧有20幾種嘅氨基酸啊。氨基酸咧就係我哋人體必備嘅東西。咁佢直接咧會轉化成氨基酸嘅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去到我哋胃嗰度咧就即刻吸收㗎啦。我同你講呢個白蛋白。所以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有啲人咧食唔到嘢嘅，冇精神嘅，放乜嘢療啊，化乜嘢療嘅呢啲朋友仔咧，你第一時間咧，你翻去咧，你可以飲呢個白蛋白，佢係把某向某性嘅，我同你講，特別係我哋周身攰賴賴嘅，開始感乜嘢嘅，開始唔自在嘅，你可以試下，你唔該你叫佢死打出嚟啦，我屌鳩你個屎忽！佢打緊啊，跟住同埋咧，仲有就係我哋氨基酸啊，有20種。我哋點解話要有氨基酸咧？我哋人體其實我哋身體上面好多嘢，我哋包括我哋嘅骨骼啦，包括我哋嘅免疫球蛋白啦，包括我哋嘅平時我哋術後，我哋哪怕我哋手傷咗，我哋氨基酸唔足，有啲人點解我埋口慢嘅？係咪？我哋係缺少咗我哋氨基酸，因為我哋一啲嘢嘅話咧係補充我哋身體裏邊嘅。剩翻幾多？剩翻37份係咪？剩翻30份係咪？20份啊你啊？剩翻幾份啊？剩翻25份啊！剩翻25份啊！買完就冇鳩柒㗎啦。講啊！小姐，係你好啊，阿梅姐。我想問你有冇嗰隻結兒陰嗰隻啊？結兒陰啊，洗嗰隻嘢嗰度啊，有冇嗰個結兒陰啊？冇啊，婦炎潔可能有。婦炎潔咁啊？係啊，都可以啊。但係佢好好嘅，你放心啦，因為我自己洗過嘅，平時有異味啊、大啊、濕氣重啊。你每日咧你洗下嗰隻西仔啊，因為有個窿都靚啲嘅，你洗咗之後話俾你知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越嚟越黑嘅，真係嘅，變成真係一隻木耳㗎啦嚇。我上咗68蚊啊，68蚊啊，我已經上咗啦，我1、2、3啊。我打咗好多字，你都冇睇到嘅。睇冇到啊嘛，我放鳩柒你落去先嚇。
好啦，拜拜。嗱，你哋如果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完之後咧，如果你哋飲過呢個白蛋白都好㗎，點解你放咗佢落去？哎呀，我忘記咗啦，梅姐已經飲過噶啦。平時咧，我哋咧即係嗰隻西臭啊，然之後咧隔一丈位咧，你都聞到隻西味啊、咁證明咧佢即係濕毒清噶啦，一隻濕毒清嚟噶啦。然之後咧，你可以洗佢，然之後咧着埋嗰條底底咧，佢會對你哋隻西好好嘅。咩啊？你剩翻幾份啊？個白蛋白賣鳩齊賣佢先啦，賣到我絕經啊！嚟。白嘅話，剩翻都係仲係25啊。仲有12份啫，傻閪嚟嘅。嚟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直播間，你講啊。我頭先講咗，我哋氨基酸嘅話咧，針對我哋個個人嘅身體啊，其實係有好處㗎。包括我哋兒童嘅成長啦，包括我哋嗰啲免疫啦，包括我哋嘅組織修復啦，即係我哋平時傷口修復啊，同埋仲有我哋包括我哋平時嘅經常個精神唔好嘅朋友仔，你都可以試一下。補充下我哋呢啲咁樣嘅嘢，唔單止係話我哋平時嘅異感啊、異味啊，或者係我哋嗰啲容易咳咳咳咳或者係鼻炎呢啲朋友仔，唔單止。嗱，而家剩翻10份啦，啲契哥契姐，仲有20幾種氨基酸成分，再打其他啲嘢啦，話下俾人知有乜柒用啦。仲有最後10份啦，剩翻6份啦。我哋呢個白蛋白咧唔係經常有單嘅，小分子胎啊。我哋嗰啲我哋個白蛋白係小分子胎係咪？經常咧個鼻而家轉貴嘅啲小朋友係咪經常唔自在啊？係，你可以飲佢噶，有冇人飲過嘅都可以出聲。而家呢啲天啊，好容易有嗰個鼻乜炎，就成日索下，好似感冒咁樣嘅。得唔得食？你話俾我知得唔得食？你哋自己講啦，你哋自己講得唔得食？3盒之後咧，真係情況好咗好多。咁我而家就話準備飲晒啦，我諗住話再堅持，因為呢啲要貴在堅持嘅，我都明嘅，所以我問你有冇啊？我同你講，你係咁樣就得噶啦。你喺咁之前咧，你就飲佢2支。個喉嚨唔舒服嘅時候飲佢2支，或者平時嘅你先第1個月你飲佢1個月，第2個月飲佢1個月，然之後 hold 住咧，我就日探飲1支，然之後咧就3日飲1支，然之後4日飲1支，慢慢地你就縮短佢1個星期飲1支，然之後好得食嘅，你可以問下文姐啊嗱。呢個白蛋白咧，你幫我睇睇係咪剩翻71份嘅庫存，後邊又斷貨啦，你幫我揾啲優惠先得噶喎。47份咋？當時唔係話好77嘅咩？點解而家得47嘅？人哋有人出咗啊嘛。阿文姐，你覺得好唔好啊？你咪飲過呢個白蛋白，你自己諗過啦。係，我諗住飲幾年咯。嗱，你聽唔聽到？唔知飲幾多個年啊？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呢個品牌咧叫做智醫扶人藥業，你自己可以查查。已經係佢係補充蛋白質類啊，係運動營養食品類噶嚇，你自己搞特殊膳食啊。如果佢唔夠膽寫咧，佢唔寫特殊膳食嘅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有啊，清姐有啊嗱，佢剩翻幾多份啊，梁仔？飲咁多試過2次感冒咋？嗱，你睇下啦，佢飲咗咁耐，淨係試過2次感冒冇冇啫。嗱，你買大碼時光不老，令我哋準備上佢好唔好？剩翻幾份啊？47份，我以為77，我搞錯咗。嗱，我上咗佢先好唔好？主播自己本人都唔靚啊，我覺得我幾靚啊，你覺得我唔靚咩？我40歲，我40歲我都好靚啦嚇。屌，着得又靚。如果你要6盒嘅話係350啊。如果你要6盒嘅係350蚊㗎，係平咗幾多啊？阿妹18，平咗18蚊啊！你買6盒啦，你不如，因為你後邊你買完你肯定會買嘅，你可以問阿文姐。我試一次買6盒啊，一次買6盒仲有1盒添啊，飲咁可耐啦。你一次買6盒350蚊，然之後後邊咧呢個數乜嘢啊？冇得再優惠㗎啦。你自己都買過啦，如果你話有得再優惠嘅，佢都買咗啦，係咪先？佢都唔夠貨，你睇下我幾時先上過呢一次呢啲白蛋白嘅？好耐先至上一次㗎咋，唔係講笑㗎。你話你自己都買過㗎啦，係咪先？真係好好，我唔係同你講笑。嗱，我而家睇睇個電腦先啊，如果唔係等下咧我就賣唔到，已經俾人拍咗2份啦。而家阿梁仔你倒數啊，而家剩翻45份啊。如果你屋企有老人家嘅咧，你每朝頭早咧你就飲佢，每朝頭早啊，老人家啊，或者晚上瞓嘅時候咧你就飲佢一次咧。已經有人拍4份啦，又有人拍2份啦。你350蚊你拍1份，350蚊拍1份，剩翻43份。你叫佢個客服點解佢唔入嚟嘅？叫咗啦，我叫咗。跟住我哋呢個嘅話咧，即係我哋呢個白蛋白，我哋平時嘅，特別是容易感嘅朋友仔，跟住經常一轉季好容易咳咳咳咳嘅朋友仔，跟住同埋鼻敏感嘅朋友仔，呢啲你真係要試下飲下佢。你飲過之後，你3歲我哋可以安全到3歲以上就可以飲噶啦。你每一年到晚都飲，每日飲1支，佢冇感冒冇某嗱，你睇下真啊嗱。嗱，一顆善良的心，佢自己都睇，我唔係成日有嘅呢個白蛋白，我係有貨先至有嘅啫。呢個白蛋白經常問你啊？之前我都聽到有人問你，你又話冇啊，好耐都冇啊。你可以問下文姐飲咗幾多年啦？忘記咗啦。以前我係試過斷咗2個半月啊。佢飲咗3年啦。
你睇下佢飲咗3年啦。嗱，我而家俾人拍咗9份啦，而家10份啦，剩翻37份啦。係，剩翻37份啦，剩翻36份啦，有人拍咗。你唔好184蚊買啊，你買2盒啊嘛，2盒平18蚊嘅，好鳩抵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冇錯，因為佢本身咧，佢呢個白蛋白嘅話咧，我哋平時飲落去嘅時候咧，你會有啲紅棗嘅味啊。咁我哋平時，我哋除咗我哋嗰個補充我哋嗰個白蛋白之外啊，你唔好講嘢啦。呢個白蛋白入邊咧有20幾種嘅氨基酸啊，氨基酸咧就係我哋人體必備嘅東西。咁佢直接咧會轉化成氨基酸嘅，然之後咧我哋去到我哋胃嗰度咧就即刻吸收噶啦。我同你講呢個白蛋白。所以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有啲人咧食唔到嘢嘅，冇精神嘅，放乜嘢療啊，化乜嘢療嘅呢啲朋友仔咧，你第一時間咧，你翻去咧，你可以飲呢個白蛋白，佢係把某向某性嘅。我同你講，特別係我哋周身攰賴賴嘅，開始感乜嘢嘅，開始唔自在嘅，你可以試下。你唔該，你叫佢死打出嚟啦，我屌鳩你個屎忽！佢打緊啊，跟住同埋咧，仲有就係我哋氨基酸啊，有20種。我哋點解話要有氨基酸咧？我哋人體其實我哋身體上面好多嘢，我哋包括我哋嘅骨骼啦，包括我哋嘅免疫球蛋白啦，包括我哋嘅平時我哋術後，我哋哪怕我哋手傷咗，我哋氨基酸唔足，有啲人點解我埋口慢嘅？係咪？我哋係缺少咗我哋氨基酸，因為我哋呢啲嘢嘅話咧，係補充我哋身體裏邊嘅。剩翻幾多？剩翻37份係咪？剩翻30份係咪？20份啊定係？剩翻幾份啊？剩翻25份啊！剩翻25份啊！買完就冇鳩柒㗎啦。講啊！小姐，係你好啊，阿梅姐。我想問你有冇嗰隻結兒陰嗰隻啊？結兒陰啊，洗嗰隻嘢嗰度啊，有冇嗰個結兒陰啊？冇啊，婦炎潔可能有。婦炎潔咁啊？係啊，都可以啊。但係佢好好嘅，你放心啦，因為我自己洗過嘅，平時有異味啊、大啊、濕氣重啊。你上嚟啊！你每日咧，你洗下嗰隻西仔啊，因為個窿都靚啲嘅，你洗咗之後，話俾你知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越嚟越黑嘅，真係嘅，變成真係一隻木耳㗎啦嚇。我上咗68蚊啊，68蚊啊，我已經上咗啦，我1、2、3啊。我打咗好多字，你有冇睇到嘅？睇冇到啊嘛，我放鳩柒你落去先嚇。好啊，拜拜。嗱，你哋如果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完之後咧，如果你哋飲過呢個白蛋白都好㗎，點解你放咗佢落去？哎呀，我忘記咗啦，梅姐已經飲過㗎啦。平時咧，我哋咧即係嗰隻西臭啊，然之後咧隔一腸胃咧，你都聞到隻西味啊、咁證明咧佢即係濕毒清㗎啦，一隻濕毒清嚟㗎啦。然之後咧，你可以洗佢，然之後咧着埋嗰條底底咧，佢會對你哋隻西好好嘅。咩啊？你剩翻幾份啊？個白蛋白賣鳩齊賣佢先啦，賣到我絕經啊！嚟。白蛋白嘅話，剩翻都係仲係25啊。剩12份就傻閪嚟嘅。嚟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直播間，你講啊。我頭先講咗，我哋氨基酸嘅話咧，針對我哋個人嘅身體啊，其實係有好處㗎。包括我哋兒童嘅成長啦，包括我哋嗰啲免疫力啦，包括我哋嘅組織修復啦，即係我哋平時傷口修復啊，同埋仲有包括我哋平時嘅經常個精神唔好嘅朋友仔，你都可以試一下。補充下我哋呢啲咁樣嘅嘢，唔單止係話我哋平時嘅異感啊、異味啊，或者係我哋嗰啲容易咳咳咳咳或者係鼻炎炎呢啲朋友仔，唔單止。嗱，而家剩翻10份啊，啲契哥契姐，仲有20幾種氨基酸成分，再打其他啲嘢啦，話下俾人知有乜柒用啦。仲有最後10份啊，剩翻6份啦。我哋呢個白蛋白咧唔係經常有單嘅，小分子胎啊，我哋嗰啲我哋個白蛋白係小分子胎係咪？經常咧個鼻而家轉貴嘅啲小朋友係咪經常唔自在啊？係，你可以飲佢㗎。有冇人飲過嘅都可以出聲。而家呢啲天啊，好容易有嗰個鼻乜炎，就成日索下，好似感冒咁樣嘅。得唔得食？你話俾我知得唔得食？你哋自己講啦，你哋自己講得唔得食？之後咧，真係情況好咗好多。咁我而家就話準備飲晒啦，我諗住話再堅持，因為呢啲要貴在堅持嘅，我都明嘅，所以我問你有冇啊？我同你講，你係咁樣就得㗎啦。你喺咁之前咧，你就飲佢2支。個喉嚨唔舒服嘅時候飲佢2支，或者平時嘅你先第1個月你飲佢1個月，第2個月飲佢1個月，然之後hold住咧，我就日探飲1支，然之後咧就3日飲1支，然之後4日飲1支，慢慢地你就縮短佢1個星期飲1支，然之後好得食嘅，你可以問阿文姐啊嗱。呢個白蛋白咧，你幫我睇睇係咪剩翻71份嘅庫存，後邊又斷貨啦。你幫我問啲優惠先得㗎喎。47份咋？當時唔係話好77嘅咩？點解而家得47嘅？人哋有人出咗啊嘛。阿文姐，你覺得好唔好啊？你咪飲過呢個白蛋白，你自己諗過啦。係，我諗住飲幾年咯。嗱，你聽唔聽到？唔知飲幾多個年啊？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呢個品牌咧叫做智醫扶人藥業，你自己可以查查。已經係佢係補充蛋白質類啊，係運動營養食品類㗎嚇，你自己搞特殊膳食啊。如果佢唔夠膽寫咧，佢唔寫特殊膳食㗎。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有啊，清姐有啊嗱，佢剩翻幾多份啊，梁仔？飲咁多次試過2次感冒咋？嗱，你睇下啦，佢飲咗咁多飲咗咁耐，淨係試過2次感冒冇啫。嗱，你買大馬時光不老，令我哋準備上佢好唔好？剩翻幾份啊？
4747份，我以為77，我搞錯咗。嗱，我上咗佢先好冇？主播自己本人都唔靚啊，我覺得我幾靚啊，你覺得我唔靚咩？我40歲，我40歲我都好靚啦嚇。屌，着得又靚。如果你要6盒嘅話係350啊。如果你要6盒嘅係350蚊㗎，係平咗幾多啊？阿妹18平咗18蚊，平咗18蚊啊！你買6盒啦，你不如，因為你後邊你買完你肯定會買嘅，你可以問阿文姐。我試過飲開你就呢一隻飲。一次買6盒仲有1盒添啊，飲咁好耐㗎啦。你一次買6盒350蚊，然之後後邊咧呢個數乜嘢啊？冇得再優惠㗎啦。你自己都買過啦，如果你話有得有再優惠嘅，佢都買咗啦，係咪先？佢都唔夠貨，你睇下我幾時先上過呢一次呢啲白蛋白嘅，好耐先至上一次㗎咋，唔係講笑㗎。你話你話你自己都買過㗎啦，係咪先？真係好好，我唔係同你講笑。嗱，我而家睇睇個電腦先啊，如果唔係等下咧我就賣唔到，已經俾人拍咗2份啦。而家阿梁仔你倒數啊，而家剩翻45份啊。如果你屋企有老人家嘅咧，你每朝頭早咧你就飲佢，每朝頭早啊，老人家啊。或者晚上瞓嘅時候咧，你就飲佢一次咧。已經有人拍4份啦，又有人拍2份啦。你350蚊你拍1份，350蚊拍1份，剩翻43份。你叫個客服點解佢唔入嚟嘅？要咗啦，我叫咗。跟住我哋呢個嘅話咧，即係我哋呢個白蛋白，我哋平時嘅，特別是容易感嘅朋友仔，跟住經常一轉季好容易咳咳咳嘅朋友仔，跟住同埋鼻敏感嘅朋友仔，呢啲你真係要試下飲下佢。你飲過之後，你3歲我哋可以安全到3歲以上就可以飲㗎啦。你每一年到晚都飲，每日飲一支，佢冇感冒冇某啦。你睇下真啊啦。嗱，一顆善良的心，佢自己都睇睇。我唔係成日有嘅呢個白蛋白，我係有貨先至有嘅啫。呢個白蛋白經常見過。啊？之前我都聽到有人問你，你又話冇。冇啊，好耐都冇啊。你可以問下文姐，文姐飲咗幾多年啦？忘記咗啦。以前我係試過斷咗2個半月啊！呢個嘢，佢飲咗3年啦。你睇下佢飲咗3年啦。嗱，我而家俾人拍咗9份啦，而家10份啦，剩翻37份啦。係。剩翻37份啦。剩翻36份啦，有人拍咗。你唔好184蚊買啊！你買2盒啊嘛，2盒平18蚊嘅，好鳩抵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冇錯，因為佢本身咧，佢呢個白蛋白嘅話咧，我哋平時飲落去嘅時候咧，你會有啲紅棗嘅味啊。咁我哋平時，除咗我哋嗰個補充我哋嗰個白蛋白之外，你唔好講嘢啦。呢個白蛋白入邊咧有20幾種嘅氨基酸啊。氨基酸咧就係我哋人體必備嘅東西。咁佢直接咧會轉化成氨基酸嘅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去到我哋胃嗰度咧就即刻吸收㗎啦。我同你講呢個白蛋白。所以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有啲人咧食唔到嘢嘅，冇精神嘅，放乜嘢療啊，化乜嘢療嘅呢啲朋友仔咧，你第一時間咧，你翻去咧，你可以飲呢個白蛋白，佢係把某向某性嘅，我同你講，特別係我哋周身攰賴賴嘅，開始感乜嘢嘅，開始唔自在嘅，你可以試下，你唔該你叫佢死打出嚟啦，我屌鳩你個屎忽！佢打緊啊，跟住同埋咧，仲有就係我哋氨基酸啊，有20種。我哋點解話要有氨基酸咧？我哋人體其實我哋身體上面好多嘢，我哋包括我哋嘅骨骼啦，包括我哋嘅免疫球蛋白啦，包括我哋嘅平時我哋術後，我哋哪怕我哋手傷咗，我哋氨基酸唔足，有啲人點解我埋口慢嘅？係咪？我哋係缺少咗我哋氨基酸，因為我哋一啲嘢嘅話咧係補充我哋身體裏邊嘅。剩翻幾多？剩翻37份係咪？剩翻30份係咪？20份啊你啊？剩翻幾份啊？25。剩翻25份啊！剩翻25份啊！買完就冇鳩柒㗎啦。講啊！小姐，係你好啊，阿梅姐。我想問你有冇嗰隻結兒陰嗰隻啊？結兒陰啊，洗嗰隻嘢嗰度啊，有冇嗰個結兒陰啊？冇啊，婦炎潔可能有。婦炎潔。咁啊？係啊，都可以啊。但係佢好好嘅，你放心啦，因為我自己洗過嘅，平時有異味啊、大啊、濕氣重啊。你每日你洗下嗰隻西仔啊，因為有個窿都靚啲嘅，你洗咗之後話俾你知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越嚟越黑嘅，真係嘅，變成真係一隻木耳㗎啦嚇。我上咗68蚊啊，68蚊啊，我已經上咗啦，我1、2、3啊。我打咗好多字，你都冇睇到嘅。睇冇到啊嘛，我放鳩柒你落去先嚇。好啦，拜拜。嗱，你哋如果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完之後咧，如果你哋飲過呢個白蛋白都好㗎，點解你放咗佢落去？哎呀，我忘記咗啦，梅姐已經飲過㗎啦。平時咧，我哋咧即係嗰隻西臭啊，然之後咧隔一仗位咧，你都聞到隻西味啊、咁證明咧佢即係濕毒清㗎啦，一隻濕毒清嚟㗎啦。然之後咧，你可以洗佢，然之後咧着埋嗰條底底咧，佢會對你哋隻西好好嘅。咩啊？你剩翻幾份啊？個白蛋白賣鳩柒賣佢先啦，賣到我絕經啊！嚟。白嘅話剩翻都係仲係25啊。仲有12份就傻閪嚟嘅。嚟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直播間，你講啊。我
我頭先講咗，我哋氨基酸嘅話咧，針對我哋個個人嘅身體啊，其實係有好處嘅，包括我哋兒童嘅成長啦，包括我哋嗰啲免疫啦，包括我哋嘅組織修復啦，即係我哋平時傷口修復啊，同埋仲有我哋包括我哋平時嘅經常個精神唔好嘅朋友仔，你都可以試一下。補充下我哋呢啲咁樣嘅嘢，唔單止係話我哋平時嘅異感啊、異味啊，或者係我哋嗰啲容易咳咳咳咳或者係鼻炎呢啲朋友仔，唔單止。嗱，而家剩翻10份啦，啲契哥契姐，仲有20幾種氨基酸成分，再打其他啲嘢啦，話下俾人知有乜柒用啦。仲有最後10份啦，剩翻6份。剩翻6份啦！我哋呢個白蛋白咧唔係經常有單嘅小分子胎啊！我哋嗰啲我哋個白蛋白係小分子胎係咪？經常咧個鼻而家轉貴嘅啲小朋友係咪經常唔自在啊？係，你可以飲佢噶，有冇人飲過嘅都可以出聲。而家呢啲天啊，好容易有嗰個鼻乜炎，就成日索下，好似感冒咁樣嘅。得唔得食？你話俾我知得唔得食？你哋自己講啦，你哋自己講得唔得食？之後咧，真係情況好咗好多。咁我而家就話準備飲晒啦，我諗住話再堅持，因為呢啲要貴再堅持嘅，我都明嘅，所以我問你有冇啊？我同你講，你係咁樣就得噶啦。你喺咁之前咧，你就飲佢2支。個喉嚨唔舒服嘅時候飲佢2支，或者平時嘅你先第1個月你飲佢1個月，第2個月飲佢1個月，然之後hold住咧，我就日冚飲1支，然之後咧就3日飲1支，然之後4日飲1支，慢慢地你就縮短佢1個星期飲1支，然之後好得食嘅，你可以問下文姐啊嗱。呢個白蛋白咧，你幫我睇睇係咪剩翻71份嘅庫存，後邊又斷貨啦，你幫我揾啲優惠先得㗎喎。47份咋？當時唔係話好77嘅咩？點解而家得47嘅？人哋有人出咗啊嘛。阿文姐，你覺得好唔好啊？你咪飲過呢個白蛋白，你自己諗過啦。係，我諗住飲幾年咯。嗱，你聽唔聽到？唔知飲幾多個年啊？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呢個品牌咧叫做智醫扶人藥業，你自己可以查一查。已經係佢係補充蛋白質類啊，係運動營養食品類㗎嚇，你自己搞特殊膳食啊。如果佢唔夠膽寫咧，佢唔寫特殊膳食嘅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有啊，清姐有啊嗱，佢剩翻幾多份啊，梁仔？飲咁多年試過2次感冒咋？嗱，你睇下啦，佢飲咗咁耐，淨係試過2次感冒冇啫。嗱，你買大碼時光不老，令我哋準備上佢好唔好？剩翻幾份啊？47份，我以為77，我搞錯咗。嗱，我上咗佢先好唔好？主播自己本人都唔靚啊，我覺得我幾靚啊，你覺得我唔靚咩？我40歲，我40歲我都好靚啦嚇。屌，着得又靚。如果你要6盒嘅話係350啊。如果你要6盒嘅係350蚊㗎，係平咗幾多啊？阿妹18，平咗18蚊啊！你買6盒啦，你不如，因為你後邊你買完你肯定會買嘅，你可以問阿文姐。我試一次買6盒啊，一次買6盒仲有1盒添啊，飲咁可耐啦。你一次買6盒350蚊，然之後後邊咧呢個數乜嘢啊？冇得再優惠㗎啦。你自己都買過啦，如果你話有得有再優惠嘅，佢都買咗啦，係咪先？佢都唔夠貨，你睇下我幾時先上過呢一次呢啲白蛋白嘅？好耐先至上一次㗎咋，唔係講笑㗎。你話你話你自己都買過㗎啦，係咪先？真係好好，我唔係同你講笑。嗱，我而家睇睇個電腦先啊，如果唔係等下咧我就賣唔到，已經俾人拍咗2份啦。而家阿梁仔你倒數啊，而家剩翻45份啊。如果你屋企有老人家嘅咧，你每朝頭早咧你就飲佢，每朝頭早啊，老人家啊，或者晚上瞓嘅時候咧你就飲佢一次咧。已經咪有人拍4份啦，又有人拍2份啦。你350蚊你拍1份，350蚊拍1份，剩翻43份。你叫個客服點解佢唔入嚟嘅？叫咗啦，我叫咗。跟住我哋呢個嘅話咧，即係我哋呢個白蛋白啊，我哋平時嘅，特別是容易感嘅朋友仔，跟住經常一轉季好容易咳咳咳咳嘅朋友仔，跟住同埋鼻敏感嘅朋友仔，呢啲你真係要試下飲下佢。你飲過之後，你3歲我哋可以安全到3歲以上就可以飲噶啦。你每1年到晚都飲，每日飲1支，佢冇感冒冇毛啦。你睇下真啊啦。嗱，一顆善良的心，佢自己都睇，我唔係成日有嘅呢個白蛋白，我係有貨先至有嘅啫。呢個白蛋白經常問你啊？之前我都聽到有人問你，你又話冇啊，好耐都冇啊！你可以問下文姐飲咗幾多年啦？忘記咗啦。以前我係試過斷咗2個半月啊！呢個嘢佢飲咗3年啦。你睇下佢飲咗3年啦。嗱，我而家俾人拍咗9份啦，而家10份啦，剩翻37份啦。係，剩翻37份啦。剩翻36份啦，有人拍咗。你唔好184蚊買啊！你買2盒啊嘛，2盒平18蚊嘅，好鳩抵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冇錯，因為佢本身咧，佢呢個白蛋白嘅話咧，我哋平時飲落去嘅時候咧，你會有啲紅棗嘅味啊。咁我哋平時，我哋除咗我哋嗰個補充我哋嗰個白蛋白之外，你唔好講嘢啦。呢個白蛋白入邊咧有20幾種嘅氨基酸啊。氨基酸咧就係我哋人體必備嘅東西。咁佢直接咧會轉化成氨基酸嘅。然之後咧我哋去到我哋胃嗰度咧就即刻吸收㗎啦。我同你講呢個白蛋白。
所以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有啲人咧食唔到嘢嘅，冇精神嘅，放乜嘢療啊，化乜嘢療嘅呢啲朋友仔咧，你第一時間咧，你翻去咧，你可以飲呢個白蛋白，佢係把某向某性嘅，我同你講，特別係我哋周身攰賴賴嘅，開始感乜嘢嘅，開始唔自在嘅，你可以試下，你唔該你叫佢死打出嚟啦，我屌鳩你個屎忽！佢打緊啊，跟住同埋咧，仲有就係我哋氨基酸啊，有20種。我哋點解話要有氨基酸咧？我哋人體其實我哋身體上面好多嘢，我哋包括我哋嘅骨骼啦，包括我哋嘅免疫球蛋白啦，包括我哋嘅平時我哋術後，我哋哪怕我哋手傷咗，我哋氨基酸唔足，有啲人點解我埋口慢嘅？係咪？我哋係缺少咗我哋氨基酸，因為我哋一啲嘢嘅話咧係補充我哋身體裏邊嘅。剩翻幾多？剩翻37份係咪？剩翻30份係咪？20份啊你啊？剩翻幾份啊？25。剩翻25份啊！剩翻25份啊！買完就冇鳩柒㗎啦。講啊！誒，小姐，係你好啊，你好啊，阿梅姐。我想問你有冇嗰隻結兒陰嗰隻啊？結兒陰啊，洗嗰隻嘢嗰度啊，有冇嗰個結兒陰啊？冇啊，婦炎潔可能有。婦炎潔。咁啊？係啊，都可以啊。但係佢好好嘅，你放心啦，因為我自己洗過嘅，平時有異味啊、大啊、濕氣重啊。你上嚟啊！你每日咧，你洗下嗰隻西仔啊，因為有個窿都靚啲嘅，你洗咗之後，話俾你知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越嚟越黑嘅，真係嘅，變成真係一隻木耳㗎啦嚇。我上咗68蚊啊，68蚊啊，我已經上咗啦，我1、2、3啊。我打咗好多字，你都冇睇到嘅。睇冇到啊嘛，睇冇到啊嘛，我放鳩柒你落去先嚇。好啦，拜拜。嗱，你哋如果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完之後咧，如果你哋飲過呢個白蛋白都好㗎，點解你放咗佢落去？哎呀，我忘記咗啦，梅姐已經飲過㗎啦。平時咧，我哋咧即係嗰隻西臭啊，然之後咧隔一仗位咧，你都聞到隻西味啊、咁證明咧佢即係濕毒清㗎啦，一隻濕毒清嚟㗎啦。然之後咧，你可以洗佢，然之後咧着埋嗰條底底咧，佢會對你哋隻西好好嘅。咩啊？你剩翻幾份啊？個白蛋白賣鳩柒賣佢先啦，唉，賣到我絕經啊！嚟。白嘅話，剩翻都係仲係25啊！剩12份就傻閪嚟嘅。嚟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直播間，你講啊，你講啊。我頭先講咗，我哋氨基酸嘅話咧，針對我哋個人嘅身體啊，其實係有好處㗎。包括我哋兒童嘅成長啦，包括我哋嗰啲免疫力啦，包括我哋嘅組織修復啦，即係我哋平時傷口修復啊，同埋仲有我哋包括我哋平時嘅經常個精神唔好嘅朋友仔，你都可以試一下。補充下我哋呢啲咁樣嘅嘢，唔單止係話我哋平時嘅異感啊、異物啊，或者係我哋嗰啲容易咳咳咳咳或者係鼻炎炎呢啲朋友仔，唔單止。嗱，而家剩翻10份啊，啲契哥契姐，仲有20幾種氨基酸成分，再打其他啲嘢啦，話下俾人知有乜柒用啦。仲有最後10份啊，翻6份，剩翻6份啦。我哋呢個白蛋白咧唔係經常有單嘅，小分子胎啊，我哋嗰啲我哋個白蛋白係小分子胎係咪？經常咧個鼻而家轉貴嘅啲小朋友係咪經常唔自在啊？係，你可以飲佢噶。有冇人飲過嘅都可以出聲。而家呢啲天啊，好容易有嗰個鼻乜炎，就成日索下，好似感冒咁樣嘅。得唔得食？你話俾我知得唔得食？你哋自己講啦，你哋自己講得唔得食？之後咧，真係情況好咗好多。咁我而家就話準備飲晒啦，我諗住話再堅持，因為呢啲要貴在堅持嘅，我都明嘅，所以我問你有冇啊？我同你講，你係咁樣就得噶啦。你喺咁之前咧，你就飲佢2支。喉嚨唔舒服嘅時候飲佢2支，或者平時嘅你先第1個月你飲佢1個月，第2個月飲佢1個月，然之後hold住咧我就日探飲1支，然之後咧就3日飲1支，然之後4日飲1支，慢慢地你就縮短佢1個星期飲1支，然之後好得食嘅，你可以問阿文姐啊嗱。呢個白蛋白咧，你幫我睇睇係咪剩翻71份嘅庫存，後邊又斷貨啦，你幫我揾啲優惠先得㗎喎。47份咋？當時唔係話好77嘅咩？點解而家得47嘅？人哋有人出咗啊嘛。阿文姐，你覺得好唔好啊？你咪飲過呢個白蛋白，你自己諗過啦。係，我諗住飲幾年咯。嗱，你聽唔聽到？唔知飲幾多個年啊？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呢個品牌咧叫做智醫扶人藥業，你自己可以查查。已經係佢係補充蛋白質類啊，係運動營養食品類㗎嚇，你自己搞特殊膳食啊。如果佢唔夠膽寫咧，佢唔寫特殊膳食㗎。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有啊，清姐有啊嗱，佢剩翻幾多份啊，梁仔？飲咁多你試過2次感冒咋？嗱，你睇下啦，佢飲咗咁多飲咗咁耐，淨係試過2次感冒冇啫。嗱，你買大碼時光不老，令我哋準備上佢好唔好？剩翻幾份啊？47份，47份，我以為77，我搞錯咗。嗱，我上咗佢先好唔好？主播自己本人都唔靚啊，我覺得我幾靚啊，你覺得我唔靚咩？我40歲，我40歲我都好靚啦嚇。屌，着得又靚。如果你要6盒嘅話係350啊。如果你要6盒嘅係350蚊㗎，係平咗幾多啊？阿妹18。平咗18蚊啊！你買6盒啦，你不如，因為你後邊你買完你肯定會買嘅，你可以問阿文姐。我試過一次買6盒啊，一次買6盒仲有1盒添啊，飲咁好耐㗎啦。你一次買6盒350蚊，然之後後邊咧呢個數
乜嘢啊？冇得再優惠㗎啦。你自己都買過啦，如果你話有得有再優惠嘅，佢都買咗啦，係咪先？佢都唔夠貨，你睇下我幾時先上過呢一次呢啲白蛋白嘅，好耐先至上一次嘅啫，唔係講笑噶。你話你話你自己都買過噶啦，係咪先？真係好好，我唔係同你講笑。嗱，我而家睇睇個電腦先啊，如果唔係等下咧，我就賣唔到，已經俾人拍咗2份啦。冇錯，因為呢個阿梁仔你倒數啊，而家剩翻45份啊。如果你屋企有老人家嘅咧，你每朝朝頭早咧你就飲佢，每朝朝頭早啊，老人家啊。或者晚上瞓嘅時候咧，你就飲佢一次咧。已經有人拍4份啦，又有人拍2份啦。你350蚊你拍1份，350蚊拍1份，剩翻43份。你叫個客服點解佢唔入嚟嘅？叫咗啦，我叫咗。跟住我哋呢個嘅話咧，即係我哋呢個白蛋白，我哋平時嘅，特別是容易感嘅朋友仔，跟住經常一轉季好容易咳咳鉗嘅朋友仔，跟住同埋鼻敏感嘅朋友仔，呢啲你真係要試下飲下佢。你飲過之後，你3歲我哋可以安全到3歲以上就可以飲噶啦。你每一年到晚都飲，每日飲一支，佢冇感冒冇某啦。你睇下真啊啦。嗱，一顆善良的心，佢自己都睇睇。我唔係成日有嘅呢個白蛋白，我係有貨先至有嘅啫。呢個白蛋白經常見過。啊？之前我都聽到有人問你，你又話冇。冇啊，好耐都冇啊。你可以問下文姐，文姐飲咗幾多年啦？忘記咗啦。以前我係試過斷咗2個半月啊！呢個嘢，佢飲咗3年啦。你睇下佢飲咗3年啦。嗱，我而家俾人拍咗9份啦，而家10份啦，剩翻37份啦。係。剩翻37份啦。剩翻36份啦，又有人拍咗。你唔好184蚊買啊！你買2盒啊嘛，2盒平18蚊嘅，好鳩抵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冇錯，因為佢本身咧，佢呢個白蛋白嘅話咧，我哋平時飲落去嘅時候咧，你會有啲紅棗嘅味啊。咁我哋平時，我哋除咗我哋嗰個補充我哋嗰個白蛋白之外啊，你唔好講嘢啦。呢個白蛋白入邊咧有20幾種嘅氨基酸啊。氨基酸咧就係我哋人體必備嘅東西。咁佢直接咧會轉化成氨基酸嘅，然之後咧我哋去到我哋胃嗰度咧就即刻吸收噶啦。我同你講呢個白蛋白。所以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有啲人咧食唔到嘢嘅，冇精神嘅，放乜嘢療啊，化乜嘢療嘅呢啲朋友仔咧，你第一時間咧，你翻去咧，你可以飲呢個白蛋白，佢係把某向某性嘅，我同你講，特別係我哋周身攰賴賴嘅啊。